呢班友去睇完個夜王之後咧，搞到好似去上完啲咩爛 gag 速成班一樣。睇完之後咧，走出嚟學富5卡，赴湯蹈 fire，人哋舉一，你開始反三咩？今晚出去 wet， 唔好阿支阿咗，避免夜長夢魔，日久生 change one ball 3節。我話你係咪有病啊？佢話我有空虛病。我話咁你不如都係下海啦，海葬嗰種。我仲未睇呢出戲嗰陣時，我心諗有幾好笑啊！睇完之後我發覺唔單止好笑，佢冇個粵語18級根本就睇唔明。例如話你咁在意我在唔在意佢，就唔應該話俾我知佢好在意我，因為我而家知道佢咁在意我，我可能都會因為咁樣而開始在意佢。你仲喺度在意我在唔在意佢在意，其實你在意，因為佢在意，搞到我明明唔在意，而家都好在意。問上一句話出現咗幾多個在意？除咗起手就係長難句，仲有孖生。原來除咗孖生咁嘅意思，仲有孖生咁嘅意思喎！真係一言難盡同埋無話可講嘅感覺同時出現晒。最後我真係拍心口保證，有10個去睇夜王嘅人，有9個出嚟，估計都會撚而大發，講嘢牙叉叉，想講粗口。呢個時候電影入邊嘅方法就派上用場啦，嗌佢嘟住個嘴嚟講嘢。點解呢？因為嘟住個嘴係講唔到粗口㗎。唔信你可以試下。